萬聖節係乜嘢日子？係乜嘢嚟㗎？大雄啊！你冇咩事啊嘛，大雄？鬼物啊！ Trick or treat！係喎，原來今日萬聖節啊！萬聖節係慶祝秋季收割嘅節日嚟噶，啲小朋友咧會扮成怪物咁去附近居民嘅屋企度攞湯食噶。而且佢哋仲會講 trick or treat 㗎。會講 trick or treat。意思係唔俾糖嘅話就會搗蛋啦。扮成怪物講嗰句說話就有糖啊！難得有咁嘅機會，我哋可唔可以試下？好啊，試下啦，試下啦。好似幾有趣喎！扮成怪物之後喺空地集合啦。trick 做乜喺度自言自語啊？今日係萬聖節啊嘛，扮成怪物就會有糖食噶啦。唔使錢噶，講句咒語就得噶啦。咒語係啦，日本酒樽我係 treatment 啊。酒樽雖然都好，但係 treatment 都好難取捨啊。唔係咁樣咧？原來係咁樣啊！雖然我唔知道萬聖節到底係個點樣嘅節日嚟啊，但係可以喺人哋手上得到一啲嘢，一定係好好嘅節日啦。多謝你啊！哇，又唔使咁客氣㗎。你做咩扮成咁樣啊？西洋嘅騎士係萬聖節嘅造型。你而家咁嘅樣唔係萬聖節，係兒童節啊！你啲細節嘅嘢冇所謂啦，哆啦 A 夢嚟到參加一齊去空地啦。好啊，張無燦你扮得好好啊！靜香啊，你個女巫裝扮好逼真啊！係咩？兩位等咗好耐啦。我呢身裝扮係唔係好好咧？你問好唔好啊？點講好咧？品味獨特啊！冇錯啦。冇錢嘅話會好唔舒服。講到有錢人啊，梗係國王啦。本王而家外出。咩事啊？本人就係大盜石川五右衛門，日本酒樽我 treatment。胖虎你做咩啊？唔俾玩具嘅話就會搗蛋噶啦。嚟啦，你選擇邊樣嘅？講啦。跟住去邊一家好咧？咦 Trick or treat！ 攞去啦！好多謝你啊！好甜仲好味啊！好幸福啊！萬聖節真係非常好啊！小夫到最後都冇出現喎。之前明明好踴躍噶。日本酒樽胖虎佢話萬聖節係可以向人索取任何嘢嘅日子喎。唔係啊，誤會晒啦。唔通係做乜嘢啊？喂，胖虎？大雄，好多謝你頭先解釋清楚俾我知啊！你誤會咗啦，胖虎！萬聖節係你哋快啲翻屋企等我啦，我等陣會逐過嚟揾你哋。大雄，你同胖虎講咗啲乜嘢啊？哆啦 A 夢，你諗下辦法啦！叫我諗辦法，邊有辦法喎？再咁樣落去嘅話，後果一定會好嚴重噶。有嗰樣嘢，南瓜燈。咁多位，快啲翻屋企，將呢樣嘢擺喺門口啦。呢件係可以令萬聖節氣氛更加熱烈嘅法寶。只要啟動佢，佢就會喺現場製造一個異空間，會有怪物嚟招呼到訪嘅人嘅。哇，犀利啊！咁樣胖虎都應該唔敢入去嘅。嚟啦！我哋而家快啲入去裏邊先啦。萬聖節！
萬聖節。係啊，大雄屋企重建咗咩？哇！係乜嘢啊？好拉嘢！哇！你扮得真係好似啊！套衫喺邊度買㗎？咦，出年萬聖節我都要扮木乃伊啊！行啦，我嘅好朋友，激烈比拼 tournament， 俾珍貴嘅嘢我，唔係我就會搗蛋。哇！點解嘅？嗱，再見。似乎完全冇作用喎。你根本就嚇佢唔到，咁樣點得㗎？木乃伊，我順便攞埋呢個走啦。啊！連南瓜燈佢都要。捉緊你 complete， 要取軍神，我攞走啦。點解又走嚟我屋企啊？收穫好豐富啊！如果每日都係萬聖節咁就好啦。嘻嘻嘻嘻，太過分啦，離晒譜啊！咁樣簡直就係強盜嘅行為啊！我哋唔可以再俾胖虎亂嚟㗎啦，要將佢攞走嘅嘢攞翻嚟啊！係咁，應該點做先好啊？我哋一於都去揾胖虎，同佢講 trick or treat 啦。邊有可能會贏到嗰個強盜啊？包喺我身上。實物電筒，靜香，我想照下個掃把。好啊，就用呢支電筒嚟照射。好，你試下騎上掃把度啊！咁樣，哇，浮起咗啊，好似真嘅魔法掃把咁樣啊！俾實物電筒照射過之後嘅物件，都一定會擁有同實物一樣嘅功能噶。犀利啊！我都要，我都要啊！一啲都唔痛啊！射箭都好夠力啊！我係一個國王啊！係啊，國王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啊？好，我哋去揾胖虎啦！好，全部都去過晒咯。好啦，由頭再去多次。呢個都冇用嘅。棍火，預備 ，trick or treat， 將我哋啲嘢俾翻我哋就會搗蛋噶啦！係咁就啱晒啦！有本事搗蛋就即管嚟試下啦！哇！原來係哆啦 A 夢嘅法寶嚟啊！哆啦 A 夢，冇問題嘅，我哋頭先照過實物電筒噶嘛。但係好驚啊！你咁樣都算係騎士嚟咩？騎士咩？我以為佢係日本武士啊！我係個騎士啊！上啦！唔好退縮，戰鬥啦！你唔可以匿埋噶。但係我而家嘅身份係國王喎，大臣保護國王唔係理所當然噶咩？邊個係你嘅大臣啊？都幾好嘢啊！既然係咁，你哋睇住嚟啦！有咁多嘅，數都數唔晒啊！我已經受夠啦！
小夫，真正嘅國王到底係邊個啊？國王啊，當然係胖虎大人啦，小人只不過係大臣嚟啫。又係咁，又背叛我哋。點做好啊？哎呀靜啊，出木叉！出木叉！捉住我！萬聖節萬歲，胖虎萬歲！萬聖節真係個危險節日啊！萬聖節應該唔係咁樣嘅。